我到底點樣先至可以唔搣爛咧？其實係冇可能嘅，我發現係冇可能唔搣爛嘅，真係其實真係咧唔理啦，呢度我好易嘅。今日係一個大喜嘅日子。好啦，我講笑啫，其實都係好普通地同大家開翻2個嘅 change gifts 嘅 gifts 啊，係啦，就係呢一份好大份嘅嘢，同埋呢個，好啦，我都知大家可能光得就見到噶啦，見到啦。首先我哋睇咗呢個比較大份嘅 change gift 先咯，咁咧其實我收到嗰陣時我睇過少少，我見到有 wrapping paper 嗰啲好靚嘅 wrapping paper 係靚嘅，其實我都中意噶啦，所以係咯，咁就俾咗呢一沓仔嘅 wrapping paper 我啦，雖然有啲茶啦，不過唔緊要，我攞燙豆去燙直佢，我一定會拎燙豆燙嘅，咁靚點可以炒噶？我哋睇下有乜嘢款。想講呢幾張咧都勁啱我心水啦，好唔好？我好中意嗰啲又夢幻 feel 啦，又有動物嗰啲，真係好鬼靚，真係。係一本應該係叫做 flipbook 啦。其實我覺得咧，我整嗰個咧，一直喺度諗緊，我整嗰個收納小本係咪都係叫做 flipbook 啦？但係其實我唔知啦，係啦，係咪咁讀㗎？嗰個英文嗰個係咯，嗰本唔知中文叫乜嘢嘅英文。好啦，我哋講翻正題，睇入邊有什麼東西。首先就係呢個嘅呢個，好，我哋睇翻完整啲睇下先。呢一個係佢自己整嘅label 係啦。跟住有一啲韓國嘅貼紙啦，有啲花咁樣，仲有啲貼紙。之後有個貼紙包，我就唔詳細睇下有啲咩貼紙啦。仲有一啲貼紙啦，全部都係貼紙啦，同埋貼紙啦。呢個係復古嘅嗰啲車飛啦，好靚啊！但係咧，我係唔識整復古嘅，即係復古係嘢咧，我係唔太識噶啦。之後咧就有啲分裝卡啦，多謝你啊，俾咗我，雖然好少，但係我都夠噶啦。之後仲有啲分裝，其實係咪光得仔啊？係啦，擺明就光得仔，我自己都睇唔到係乜嘢。focus。好，咁就有一啲分裝，即係有啲 memo 啦，仲有一條嘅手鏈，同埋有啲呢啲係貼紙定咩？我哋睇下先，我哋睇下係貼紙嚟嘅咯，係佢自己手寫嘅啲貼紙。之後咧呢一度就呢一包應該係俾我可以自己整手鏈手鏈嘅嗰啲材料嗰啲嘢啦，係啦。咁仲有呢一個嘅棉線。係咪咁樣講啊？我都唔知佢叫乜嘢，有啲線啦，仲要係用嚟包裝嘅，即係有啲卡啦，有呢個嘅信仔，咁我就唔讀出嚟啦。就仲有呢2卷嘅 MT 啦，跟住咧就有呢一包嘅禮物仔啦，咁就有呢一張嘅佢自己整嘅手作咧，應該係模仿我嗰個整嘅，咁就我就唔讀出嚟啦呢啲。好，我哋就嚟睇下呢個入邊係乜嘢咯。我發現咧呢個世界嘅包裝咧嘅所有包裝，我都係注定我要搣爛嘅咯，唔緊要咯，真係其實。真係咧，我到底點樣先至可以唔搣爛咧？其實係冇可能嘅，我發現係冇可能唔搣爛嘅，真係其實真係咧唔理啦，呢度我好易嘅。咁就有呢個又係一個嘅唔知乜嘢，呢個嘅係咪一個嘅 note 仔？睇下先啊，好靚啊呢張嘢！咁就有一張嘅 checklist 啦，好靚啊呢個 memo。咁首先咧就有呢2包嘅大細款嘅 lace 紙，好奇怪呢個讀法。之後同埋有呢個嘅，好似係讀做央定，唔知讀做咩啦，係啦，是但啦，總之都係包裝嘅嘢咯，好靚咯，佢 pack 得，多謝你啊！之後好似冇啦，我哋再嚟睇下，有一沓呢一個好靚仔嘅 XO，我老公，我見到我嘅老公，即係同埋仲有少時，啊，係啊，呢個係少時，我哋睇下，我就大概咁樣 show 下啦，因為我覺得你哋好似冇乜興趣，應該就係咯，雖然係我嘅老公。雖然我都好想分享我嘅老公，冇啦，真係冇分享啦。分享咧，陣間咧，你哋就會同我爭我嘅老公。咁就有呢一啲嘅唔係，我想講分裝卡好唔好？有啲嘅叫咩啊 ？Yes 卡，即係我嘅套嘅呢啲卡片咁樣啦。其實我唔知係咩卡咯。之後仲有呢啲，都係貼紙嚟嘅。呢啲係團體嘅嗰啲貼紙，好似郵票咁樣咯。之後就有呢個嘅，佢寫住話韓國原創啦。我哋就睇下有啲乜嘢韓國原創。我都知道呢個包裝係注定俾我拆爛嘅。係啦，我冇諗過會拆得咁爛。算啦，唔可以咁計較，因為咧而家係夏天，再咁計較應該會熱死我諗。首先又係一張嘅 checklist 啦。好，另外就有呢個嘅好靚嘅羊仔啊，好得意啊。最後咧，佢就俾咗呢一包嘅包裝袋我啦。係點解會有條頭髮嘅咧？咁就就係咁啦。好多包裝袋咯，多謝你，我好啱用，全部都係我會用嘅嘢，太多謝你啦！
下呢一份我啱啱嘈醒我瞓覺嘅嗰個係呢一份嘢啦，雖然都唔關呢份事嘅，係個 timing 唔太啱咯。即係咧，我瞓到3點幾啊，3點幾嗰時郵差叔叔就上門。我哋睇下有啲乜嘢好靚咯，呢個佢包裝得係粗款嘅，粗款比較粗嘅絲帶咯，好正咯。如果用粗啲嘅絲帶，下次我喺出邊睇有冇？死啦！我有搣爛咗啦，係咯？點解會咁嘅？點解？你係咁樣對我，好折磨我咯。好啦，算啦。多謝你又俾咗分裝卡我啦。其實你哋而家開始唔使再俾分裝卡我噶，不過如果你想嘅話都冇所謂啦，因為我已經有好多啦，都係你哋俾嘅咯。哈哈哈！好啦，我唔讀啦。之後咧就用呢個基我嘅噗噗。好啦，有一刻覺得佢係有咗咯，好冇？勁正啦，佢個肚見唔見到？好似有咗咁樣，勁大個，一定係食蜜糖食多咗。之後就係呢個神燈嘅呢個嘅咪帽啦，好靚，好搞笑咯佢個樣其實。後邊咧就夾咗一啲佢嘅手作啦，首先就有呢一張，好似得一張咋，係啊，得一張呢個嘅手作，上面有 Jfish 咯，哇好靚啊呢個 MT，之後後面就寫一啲，好搞笑啊呢個做乜嘢，勁搞笑呢個樣，見唔見到啊？呢個係唔知乜嘢版本嘅 Ariel， 呢個係大叔版本嘅 Ariel 係咪啊？好得意啊，點算啊？仲有呢一沓超靚嘅 Alice 嘅呢個雙面嘅咪帽咯，真係呢啲我真係會自己收藏咯，即係得佢一張我係會用嘅。仲有呢一個係Jasmine 啦，係咪咁讀啊？算啦，我應該讀得啱嘅。真係好靚啊！呢張我有一刻以為佢大肚啦，好唔好？勁似大肚啦，大家覺唔覺啊？好似大肚啊佢。好，我哋睇完啦。我仔細留意欣賞個封面啦，之後我而家睇翻咧覺得好靚咯，好唔好？好正咯！之後上面仲有呢一啲，呢個係嗰個 Disney 嘅 MT 嘅嗰個卷，好幼嘅嗰卷咧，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我之前都有噶咯，因為睇完呢度有乜嘢，我哋再睇下佢另外仲俾咗啲乜嘢我，咁就係呢一包嘅貼紙咁樣啦。之後咧就有呢一包唔知乜嘢啦，又係包裝得好靚咯。咁入邊咧就有呢一個應該都係佢自己嘅手作啦，係啦，擺明就係啦，咁就係細張咁樣嘅咯，係勁細張咯，勁得意啦！我就調轉咗嚟睇，原來係勁得意啦！呢個係應該係咁樣定係咁樣？我覺得咁樣好似靚啲，就咁樣啦，好得意啊！其實細張都可以整得咁靚，真係好佩服。之後就係咁啦，好靚，太靚啦！我會 keep 住嘅，我會 keep 住一世，除非我搬屋唔見咗，應該唔會。之後仲有呢一沓月球嘅咪帽，咁嘅咯，係勁正啦！呢個咩事？但應該係咪帽嚟嘅係咪？係咯，好靚啦呢個，多謝你啊！佢仲俾咗呢個應該係 Remains 啊，係咪？好似係叫做 Remains，好似係啊！我好耐冇玩 Remains 啦。又有呢個唔知係咩啦，係 MT 嚟嘅咯。咁就有呢一卷唔知乜嘢 MT，係咪雀仔送嗰啲咩嚟㗎？我哋睇清楚，好似係雀仔嚟㗎。係雀仔。之後咧就仲有呢一卷嘅，好靚啊呢卷唔知叫乜嘢，叫做碎肉分啊，係咪讀做碎肉分啊？應該係㗎，好靚啊呢卷，多謝啊！跟住仲有呢一卷啦，最後就有呢兩樣嘢啦，唔知咩嚟㗎啦？呢個係佢話好耐歷史㗎啦，有啲殘㗎，好正啦！你話得係 Alice 㗎咯，佢話就係咁樣嘅。但係呢個係咪有得砌㗎？我唔識砌喎，呢個點樣砌㗎？呢個好啦，算啦，就係呢個嘅，應該係妙妙貓嚟㗎咯，係啦。仲有呢一張唔知乜嘢，唔知係乜嘢，我唔識砌咯，呢個完全係咁樣啦，即係咁樣，咁樣啦。但係其實佢係散件嚟㗎。其實真係唔太識整啦，不過算啦，多謝你啊！就最後就係呢一個，都係好靚嘅唔知乜嘢啦。咁就係一啲嘅，好似係叫做央嘅嗰個啦，係咯，嗰啲棉線啦，即係有呢個嘅應該係乾花定唔知假花啦，係乾花定假花咧？好啦，我都唔知係乾花定係假花。咁就係呢個好靚嘅樣，應該係讀做央㗎，我冇讀錯㗎，可我讀錯同我講，我讀錯會好傷心㗎。係啊，咁就係咁多啦，多謝你啊！好啦，咁今次呢一條嘅Fish Gauge Opening 咧就係咁多啦，係咪？就係咁啦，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片啦，唔係中意我嘅 share 啦，係啦，就係咁啦，係咪都會令你好心動咧？我哋 package opening 我都明㗎啦，好啦，就係咁啦，拜拜。